係啦，咁嚟緊嘅個案咧就係肺癌啦。咁肺癌亦都係香港好常見嘅一個嘅癌症啦。咁呢個係一個52歲嘅女士啦。咁咧52歲呢個中年嘅年紀咧，亦都係肺癌嘅好容易誘發嘅年紀嚟嘅。咁咧咳嗽啦，係啦，咁咳嗽去睇醫生啦。咁啊發現咧就做 CT 啊，咁發現咧就係右邊嘅肺部出現一個腫瘤。係啦，咁跟住當然係再做個支氣管鏡檢查啦。咁發覺右邊嘅支氣管有一個出血性嘅一個潰爛有個病變。咁咧再做活檢咧，其實就發現係一個鱗狀嘅細胞癌。咁鱗狀細胞癌咧就係一個比較麻煩啲嘅肺癌啦，因為佢係對好多嘅治療啦，包括標靶藥咧都係冇乜反應嘅。咁所以我哋稱佢為一個孤兒癌啦，孤兒嘅肺癌啦。係啦，咁呢個病人就拒絕做化療嘅噃。咁跟住咧就開始試下做氫氣啦，就每日吸4個鐘頭。係啦，咁就好快啦，1個禮拜度咧就見到個咳嗽係減少啦，亦都冇咁喘氣啦。咁大約過咗3個月啦，咁佢再去做咗個 CT，係啦，咁就發現咗右邊嘅嗰個腫瘤咧就消失咗啦，係啊，唔見咗啦。咁大約2年到嘅跟進啦，去到2019年9月咧，去到嗰一刻咧，咁個患者咧都冇再有呢個復發嘅跡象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個案咧都見到嘅嗰個氫咧對嗰個肺癌咧都有一定嘅作用嘅，特別係氫，因為直接吸落個肺啊嘛，佢第一個接觸到嘅器官咧就係肺嘅，咁所以呢個個案就證實咗係氫對個肺癌咧係有一個治療嘅幫助嘅。好啦，咁咧呢個咧症狀咧就係肺癌，但係佢有出現個腦部轉移嘅。咁喺19年一個文章發表咗出嚟嘅，係啦。咁咧44歲都後生喎。咁咧就頭暈啦，企唔穩啦，咁去檢查，發覺原來有肺癌，甚至係肺腺癌啦，肺腺癌啦，呢個係比較最多人患嘅癌症咧，肺嘅癌症。咁發覺咧有腦部嘅轉移啦，一睇已經見到腦掃描咧，見到個腦部嘅轉移啦，係啦，咁即刻做手術啦，做咗個肺嘅，亦都食咗個抗癌嘅肺部抗癌藥啦，去令到個肺部嘅情況穩定啦。咁但係呢個病人比較反覆一啲，咁再 keep 住睇住個腦啦，咁個腦部個癌症都係縮細咗嘅，係啦。咁但係過咗幾個月咧，過咗個3個月咧，情況又惡化啦。咁咧就醫生亦都開始俾呢個化療啦，甚至係標靶藥佢控制住。跟住過一陣半年又惡化啦，咁就改咗另一隻嘅標靶藥俾佢。係啦，咁去到再過多一段時間啦，其實都出現呢個呼吸説話困難啦。咁去到呼吸説話困難咧，就通常都係腦部嘅問題啦，説話嘅問題係啦。咁再去照一照啦，咁做個腦部掃描啦，發覺其實見到咧個腦部咧有多處嘅癌症嘅轉移啦。係啦，咁亦都有腦積水嘅問題。咁有腦積水嘅問題咧，證明嗰個腦部嘅情況唔係太理想啊。咁腦積水嚴重亦都會令到佢講嘢唔到啊，神經錯亂啊，呢啲咁嘅情況啊。係啦，咁最大嗰個腫瘤咧就有1.9乘1.4 cm 嘅喺個額葉嗰度。係啦，咁冇辦法啦，咁佢咧決定放棄做嗰個腦部手術啦，因為情況都嚴重。係啦，咁樣佢就嘗試咗去做嗰個氫氣嘅治療。咁而氫氣治療咧就係每日吸大約3至6個鐘頭啦。咁咧就大約4個月之後，咁個患者再進行個腦部掃描啦。咁佢見到咧，其實大部分嘅腫塊都消失咗，個腫瘤消失咗，個腦積水亦都減少啦。咁個病人持續再做大約1年到嘅氫氣治療咧，咁再見到圖裡面咧，個大部分嘅腫瘤係直頭冇咗㗎啦。咁肝部同肺部嘅轉移嘅腫瘤咧就暫時冇乜變化，係穩定咗。咁成個故事最重要就係你見到佢腦部嘅腫瘤係基本全部消失咗嘅。咁點解嘅咁有效咧？咁其實啱啱亦都講過，氫氣咧好細。佢係可以穿過個腦屏障，大家知道個腦有一個 blood-brain barrier 啦，我哋叫血腦屏障啦，防止啲有毒物質上腦嘅。咁但係氫咧係可以穿過呢個屏障，直達腦部嘅。咁所以亦都解釋到點解對一啲腦部嘅癌症咧係有一定嘅治療效果。